Hello，大家好，係我叫 Kelvin 嘅，我上線係 Hannah，咁我職業係項目管理嘅，有個13歲大嘅女啦，同2個11歲大嘅仔嘅，咁我喺2021年呢，因為小朋友濕疹認識流出來嘅，咁我今日分享下我攞銀章嘅心路歷程啦。咁首先我先講一下係啦，點認識 Amway 啊？頭先提過啦，我個小朋友我個小朋友濕疹啦，因為健康問題啦，咁都教咗好幾年嘅，4、5年到啦，睇好多中醫啊、西醫啊，西醫就講冇得醫啦，得有問題就查嗰啲類固醇啫。咁跟住覺得唔定嘅喎，咁揾中醫啦，亦都揾咗好多尋訪好多名醫咁跟進過九龍城其中一個名醫啦，咁我都一個禮拜覆診一次，就算我嗰陣時花幾耐時間嘅，差唔多2、3個鐘睇一次醫生，每個禮拜一次。咁都唔平嘅，都千幾蚊一次嘅。咁但係最重要都係想個小朋友好嘛，要健康嘛，想去，因為10歲8歲嗰陣時冇10歲啫嘛，就已經有濕疹啦，都唔想跟佢一世噶嘛。咁都盡快處理啦。咁就係咁，都搞咗幾年，就算中醫都 OK 嘅，佢都幫咗我哋減輕咗好多，亦都好過嘅。好咗嘅，但係我哋嗰時唔識處理啊嘛，好咗游水啦，咁樣乜都認為乜都得游水，一游水就爆翻晒出嚟，唉！但係嗰陣時我中醫嗰個療程咯，都搞得幾辛苦下嘅，又要車出車入又要等又要煲藥食其實都我見個小朋友都好辛苦嘅，父母辛苦之餘我見小朋友飲中藥嗰啲都辛苦嘅，但我小朋友都算都都肯合作，因為恨係佢自己嘛，佢自己恨到喊嘅嗰陣時係，所以佢都願意配合。苦藥冇問題，醫得好佢就飲噶啦。咁呢方面佢都好配合，但係最後因為一次我哋可能唔使搞啦嗰時，OK，一落樓下游水嗰啲氯氣就搞到佢又再翻發好爆多緊嘢，跟住就都唔知再點處理。就係嗰刻我太太揾到資料認識到 Hannah 佢話佢個仔咁嚴重，都揾到個方法可以處理到，仲要斷埋尾咁我哋仲話咪跟咯都冇其他辦法啦。咁即一開始都有啲反覆嘅，咁學好咗之後反覆嘅，但係因為嗰陣時我太太冇時間學營養。咁我喺知喺呢度都學營養之後咧，就幫佢2個月內就都真係好返晒嘅，亦都唔會有太大反覆嘅。但係嗰時只係學營養啫，我未開始真係去做 M 嚟嘅，即係學下營養調理自己健康屋企人健康，我自己都未有開始調嘅。直至到咧因為跟進好重要啦咁Hannah 成日跟進我太太，誒你健康得到健康咯喎，有冇興趣聽下多啲賺錢賺時間賺健康嗰啲嘢？我太太就話冇時間啦，咁我推咗我出嚟，咁我又聽話噶嘛，我又有時間咯嗰陣時咁我就聽咗呢個大健康商機嘅呢個真係好好嘅會嚟嘅。我聽完之後明咗好多。第一件事係賺錢、賺時間、賺健康呢個三者兼得嘅普世價值我自己都好中意嘅我就因為點解咧？誒、我之前咧係做項目管理嘅，咁做乜嘢咧？係負責係公司廠房嘅 project，咁我要上大陸嘅。咁嗰陣時咧賺錢咯，為咗賺錢都係揾食嘅啫，唔係為興趣噶。犧牲個時間嗰陣時犧牲時間啫，認為我覺得冇乜犧牲健康嘅啫但係咧做咗20幾年，咁喺有一次出差嘅時候，我發現咧叫做發現耳仔聽唔到右耳聽唔到我 check 網上，我以為係突發性耳失聰啦。因為 check 網好多都有好多啲例子嘅。我翻到香港 check 個兒科都話你諗清楚喎，如果係突發性耳失聰咧俾啲藥去
通翻嗰啲血管就得啦。不過好傷身嘅，副作用都好大嘅。個諗清楚係咪突發性失聰，咁我都唔知㗎。總之聽唔到嘢啫嘛。咁佢就我同你 check 埋個 MRI 啦，即係照我落個耳仔啊嗰啲。咁佢照完之後就發現咧，原來我腦入邊有個腫瘤壓住咗右耳嘅神經線，令到聽唔到。OK，就唔係突發性失聰啦。咁去睇完之後就話你應該唔係突發性失聰啦，你應該係因為呢個問題。咁啊轉介咗我去腦科。嗰陣時個護士我都好記得佢個神情嘅。你唔使咁啊啊啊咁悲哀定乜鬼個語詞，總之佢好似好溫柔咁樣安慰我你哋睇睇個腦科先啦，可能有其他辦法咧，心領你哋嘅。我嗰陣時都唔知，唔係好識驚嘅唔識驚嘅嗰陣，我仲唔係好醒覺。咁去到見腦科嘅時候咧，先開始識驚嘅。個腦科睇完之後，你呢個腫瘤咧，要咁做嘅。點做咧？總之開腦啦，一定要開噶啦，切一刀同你做個手術切一刀。仲要話一次過切唔晒，話都有咁上下 size，一次過切唔晒，切唔晒，我頂咁點啊？切唔晒咧，跟住合翻埋，跟住咧合翻埋之後咧，跟住用一啲嘅伽馬射線射，咁射落嗰個腫瘤度咧，等佢脹大枯萎，每射一次，再觀察下有幾多剩，再有咧就再射，唔知要射幾多次，射，總之反覆咁射啦。直至好冇為止。咁即係要幾耐啊？佢話唔知㗎，到時照啦。咁講到我都驚，本來我唔驚，都俾佢講到驚嘅。咁啊驚啊嘛，咁亦都係好大手術，因為都講到因為開腦都大手術嚟嘅。我嗰陣時先開始識驚啊。咁揾多幾個腦科啦，嗰陣時哇，揾多幾個腦科睇下先啦。雖然千幾蚊一次 consultation 都要俾㗎。攞咗幾個，我揾咗一二三都四五個。不過我發現好奇怪嘅，我去嗰幾間好出名嘅腦科啦，即係香港唔係好多個嘅啫，其實好出名嘅，上過電視嗰啲嘅都見埋啊，冇人㗎。跟住講嗰啲嘢都差唔多，都係話開腦。總之就又係一個潛實剩翻嗰啲就寫啦。寫聽到我暈咁滯。嗰陣時就都幾灰嘅。咁都冇辦法啦，再見多幾個啦，係希望有啲奇蹟。最後咧，我見到一個醫生咧，嗰間 clinic 咧診所咧，實在零舍唔同嘅，好多人嘅，好似酒樓排隊咁樣啊，多到哇咁得意嘅。跟住見完個醫生仲緊要，同我講你呢個個佢話睇過晒因為個 MRI 係好清晰嘅，佢話睇過唔同角度，睇完之後咧，話我嗰個腫瘤壓住個神經線壓得好乾淨嘅，好乾淨嘅。跟住話我可以同你一刀切上去。跟住我聽完我彈起咁滯跟住咁就你要諗下做唔做？我諗下做唔做？其實諗下幾多錢嘅啫，其實你得嘅，我梗係俾錢嘅啫嘛。你出去同姑娘俾個睇翻個價錢，你哋想幾時再同我哋姑娘約時間啦。我梗係嗱諗嗰陣時就係攞咗 quotation 啦，跟住問睇下保險嗰邊 claim 到幾多，跟住前後問 consultation 左右，我大概3個月時間，我取咗去做啦。因為都唔知道，因為嗰陣時係冇任何嘅 symptom，咪除咗聽唔到嘢。咁唔知會唔會變噶嘛？腫瘤喎，你唔知神時某時變點算啊？而家覺得冇嘢，嗱做咗佢啦，希望佢係良性，攞走出嚟就一了百了啊嘛。我問做啊，嗰陣時又咁問咁樣做。好托賴，即係你今日見到我精精神神梗係冇事啦。做咗呢個手術之後咧，我就對亦都再覆診咗2次，切完手術好成功嘅。睇翻嗰個傷口咧，嗰個腫瘤冇晒，淨係一個光點咁樣喺度嘅 MRI 圖。醫生都同我講手術成功，好好跟住覆診咗2次，都冇任何嘅
symptom 翻發嘅，同我講 file close，唔好再諗佢啦。你唔好再諗呢件事，我都冇諗嘅。即喺嗰日之後咧，我就嗰次腫瘤手術之後，嗰年我就公司啱啱有啲事，有啊嗰啲叫咩？要買啊，間公司要買啦。咁我close 叫我哋俾錢我哋走，咁佢仲好啦。啱啱我又做完手術，正好可以休息下。咁嗰陣時咧，我就開始翻咗香港，唔再上樓啦。OK，唔上樓做嘢啦。咁嗰陣時就開始諗，不如喺香港揾啲小生意做啦。咁我就開咗一個教育中心，同埋又開咗個教育中心。咁希望都係揾咩啊？咪揾被動式收入咯。不過嗰陣時唔識 Amway 啊嘛，嗰陣時咪攞嚿錢出嚟投資佢叫投資咁風險自負咁咯嚇。咁諗住教育中心都好穩當我自己生個小朋友，個個都要去教育中心咁滯嘅，係咪？咁呢樣嘢覺得好貼。即係我覺得鐵飯碗嘅，我嗰陣時諗啊啊點知開咗鋪冇幾耐就疫情啦。啊我嗰陣時都唔知咩事嘅。疫情啦，咁要 close 啦。咁開頭諗住都係幾個月嘅啫，close 佢都未頂咯，冇嘢噶。咁第一波第二波又開翻，又開翻，我咪又 recover 翻，跟住又再 close 又要捱，一開翻又再 recover，咁搞咗好幾次，哎呀頂唔住啦。因為我記得係第五波我頂唔住啦，我就唔好搞啦。第五波係好似好恐怖，第五波係唔知幾時再開翻咁我 close 咗佢啦。所以我聽大健康商機嗰陣時咧，我其實心口差唔多 close 咗嘅。咁就聽咁嗰陣時睇到係點啊？哇！我所要嘅地動式收入呢度380蚊，380蚊就可以開始，最重要，又可以去到鑽石180萬一年喎。哇！同我嗰啲攞幾廿萬出嚟，仲要捱貴租，又要赤捱，又要俾人工，即係每個月你支出會大好多。至呢度你嘅幾多，最多咪幾千蚊買維他命，係咪？有幾多？仲要係自己食嘅喎，自己健康嘅噃。即係得到健康之餘，仲可以有盤生意。呢個真係聽完之後冇得輸咁好開心嘅開始。好開心開始，梗係第一件事都係健康咗先啦。減肥啦，我就嗰時，因為都你睇翻左手邊幅相，即係同望翻，咦係喎，嗰陣時肥肥地之餘，其實都精神好似都差，都憔悴嘅。我自己望翻到而家減重之後，個人都精神啲，精神爽利啲除咗呢個之外，其實啲指數都好好多啦。脂肪率跌咗其實嗰陣時做 body fit 其實我老婆見到內臟脂肪去到14嘅，係好高嘅。我哋話，你啱啱做完腫瘤嗰個劫避咗，你快啲搞埋呢個，唔好唔覺意又踩地個地雷咁樣。咁嗱嗱臨去減嘅。咁一年內我減到去6.7咁樣，咁安心好多，起碼將健康穩健落嚟，個人都定咗好多安心好多。不過除咗減脂肪之外，我啲指數學咩高血壓高膽固醇我嗰陣時高血壓144嘅，即係窒界咁樣，而家去到125啦。膽固醇以前都窒晒界噶啦，5點幾6點幾，經常都係咁上下噶啦。不過我成日都覺得係冇乜嘢啫。咁而家亦都唔係好識點搞嗰陣時咪食下麥皮咯嗰啲咁而家冇啦。跟晒 body figure 啦，行晒咧係好靚，去到4點幾。最重要喺呢度忘記咗成我有以前肥嗰陣時有睡眠窒息症嘅。去到咩情況咧？係睡眠窒息症嘛，就係即係缺氧咯。即係以前以為打鼻鼾冇乜嘢啫嘛，去到有一越嚟越大聲。我以前好多年前，我話你 check 下咁大聲，好似有啲問題喎。咁 check 完之後 confirm 係一個睡眠窒息嘅，即係瞓覺嘅時候有窒息。嗰陣時我都唔識嘅，我以為有啲 symptom 嘅咋，有 symptom 係咩？你瞓醒可能會頭痛咯，或者瞓醒都唔夠咯。但係嗰陣時以為工作忙啫嘛，以為係壓力大啫嘛，咪飲啲咖啡提下神咯。嗰陣時我以前未確診做睡眠窒息，我係咩問題係
叫做瞓醒我會頭痛啦，頭赤啦，啊當然行都覺得呢啲係唔夠瞓嘅。最重要係嗰陣時都幾嚴重啊，企喺度瞓得着嘅，我搭地鐵係可以瞓得着嘅。同埋揸車咧，如果我入隧道嘅時候咧，啲影像可能係突變啊嘛，會有會瞌睡咁樣嘅，中頭嘅係危險嘅，自己回想乜係好危險嘅，因為成車細路喺度啊嘛。咁當然我確診咗係睡眠窒息，話咩瞓着唔知，總之有幾多秒窒息就要叫嚴重咁啦。醫生叫我即刻買嗰啲睡眠窒息嗰啲呼吸機啊，購買呼吸機，咁我慢慢戴就冇事啦。我戴咗呼吸機咧，瞓完覺咧我精神爽利嘅，唔會眼瞓嘅，唔會有頭赤嘅。OK 咁到戴咗好多年㗎啦。咁減重呢個 body fit 就係呢個嗰陣時候，我發現我都睇到對比啊，我條頸係有咗嘅，起碼有咗兩三個月嘅。咁我亦嗰啲咩鼻鼾聲，我又如果唔戴，我鼻鼾聲都細咗好多嘅。最重要，我試過唔戴呼吸機，我已經冇頭痛啦，亦都冇瞌睡嘅。我試過幾次，但係當然我而家仍然有戴，因為都有啲鼻鼾聲，唔想做到隔離瞓覺嗰個但係話。我認為我唔戴都冇事啦，而家即係改善咗好多我睡眠知識。咁呢個係講完啦，講完 YM 嚟啦，因為健康問題啦，同埋被動式收入啦，咁我銀章經歷啦，咁今次講翻我上司教我好多嘅，我都學咗差唔多成年嘅時間，咁一路都成長到，咁喺上年8月嘅時候咧，我呢次應該第二次人章啦，咁就再衝一人章嘅。咁個問題唔係問題，係話都知道最重要第一個把握住啲大 event，例如話 Experience Day 咯，我嘅 Experience Day 喺17、18號喺嗰個月咧，帶咗我家姐啦，我家姐啲下線師奶啦，我啲下線朋友啦，但係嗰2日。我都已經出到去4000幾分㗎啦，去咗15% 膨脹㗎啦，去到8月19號已經。咁當然未到㗎嘛，咁繼續要 plan 點樣 Q 咯。咁亦都喺度學咗點樣 plan Q 列邏輯咯，列行動咯。因為都學完㗎啦，都知㗎啦。列完之後好興奮嘅，哇！好多行動，好多行動，繼續出分，跟住衝衝衝衝衝繼續衝咯喎。咁衝一件事啦，咁到8月27號一個禮拜左右啦，我衝咗3000幾分出嚟嘅，咁去到18% 膨脹嘅，咁但係去到嗰陣時，我反而去到一個狀態係咩啊？我 action 就做晒咯喎，我列嗰啲 action 做晒噶咯喎，即係做攞到分嘅出到，出唔到分嘅就出唔到啦，係咪？唔係個樣樣你話做就做到噶嘛？死啦！喺嗰一刻我都唔知點算，我喺度做咩好咧？唔知做咩好啊！我嗰個樽頸位係點？唔知做咩好啊！人咧，人係咁多噶咯喎，點算咧？真係唔知點算喎！但係嗰陣時就唔知點算，但係又發現喎，我減重比賽仲有一日復磅唔諗咁多啦，做咗嗰陣時磅，我仲爭1公斤，仲爭1公斤咁我諗，唉，做咗先，橫掂都未諗到啲乜嘢行動做咗先，做咗呢個復磅先，嘅1公斤嗰陣時我都學咗啲咩啊？食 Q10 咯，維他命 C 咯，增強個循環代謝，跟住點啊？爆汗做運動咯，HIIT 跑圈發癲咁做咗一個早上個零鐘啦，跟住點啊？跟住衝出去家樂福嗱敷磅，搞掂，梗係達標噶啦。咁樣衝都唔達標，我唔信啦。嗰陣時個信心，即係嗰個目標感好強，唔知點解嗰一刻好強達到標咯。跟住我仲好有嗰啲叫咩啊？嗰團火仲喺度，跟住諗住翻屋企，再諗下點樣去跑埋今個月 Q。
咁個團火嗰團氣勢仲好 keep 得好好。但所以咧喺嗰陣時咧，突然間我喺旺角，好記得嘅喺旺角家樂福行翻落嚟去彌敦道，準備搭車啦，搭巴士翻屋企咁。咁啊，突然間見到個人，哇！我嗰陣時就覺得係一個咩嚟嘅咧？獵物咁樣，一個十幾年冇見嘅舊同事，喺大陸嘅同事嚟嘅，不過香港人嚟嘅，咁我離開我間公司噶啦，咁十幾年冇見，冇聯絡嘅，冇聯絡過嘅，即係離開個公司就冇聯絡過嘅，亦唔知道佢住喺我附近，原來十幾年住喺我隔離咗，我都唔知，都冇碰過面，就喺今日嗰日。復完榜，我追緊分嘅時候，唔夠人嘅時候，佢又走出嚟啦。嗰刻我真係覺得你是我的，你就唔好走，冇得走噶啦。咁出人出分好機會，飛雲衝過去。當其時我就心情好澎湃，但係表情要好冷靜，慢慢一步步行過去，每一步喺度諗緊做啲乜。咩我上先啊，Rebecca 教我哋點啊，咩五他法讚美下人先慢慢跟他親和力跟住先講，先至慢慢點滲出去。我啱啱 body fit 嘛，咁着住啲好 sporty 嘅人嚟，跟住問下我做乜噶嘛，咁唔覺意跌張 in body 嘅幅嘢出嚟，又介紹下啲 in body 770幾正幾正車程大概二十零分鐘車程就講晒呢啲嘢。最重要梗係要約噶嘛，唔好講咁多，約，我哋要出人出分約咗去上去家樂福上榜出分嘅，係咪上榜做 HC 係啦，做 HC OK 成日掛住出分嘅，OK 咁呢個係約咗好幾日嘅。咁當然我知道係我呢個月 plan Q 啊嘛，唔可以太耐，我約去嗰個月嗰個 weekend 禮拜六嘅，仲係8月30號嘅，係8日之內。咁跟住咧，哎呀都未夠㗎，我知未夠嘅，咁唔知點解喎，啲嘢又跟住嚟喎，我已經冇計劃㗎啦，已經係。咁我個下線問我，有另一個下線問我，喂，重機無力症有冇得搞？我唔知有冇得搞，我問下先。一問完上先，你約咗佢見咗面先啦，跟住做完啲嗰啲嘅跟住上完榜做諮詢先講啦。OK 約，又係約咗8月30號接佢過去家樂福，咁我揸車過去啦，去樓下接佢啦。啊好，即係做咗準備咁接佢上去家樂福上榜做 HC 啦，諗住啊。點知你呢幅圖你明白點解我放飛機喎？我揸車去樓下，跟住打俾佢啦。開頭冇聽咁我叫我下次你上去幫我睇睇下，我睇住架車咁。你推佢落嚟，因為坐輪椅啊嘛，你推佢落嚟上車就行啦。因為樓下唔係好泊到車嘅。咁跟住上到去話去點食咗藥。頂唔住，要瞓覺。因為佢重肌無力嘛，去食嗰啲安眠藥定嗰啲止痛藥一瞓要瞓幾個鐘，佢頂唔住要食咗要幾粒鐘。我話幾粒鐘，咁點車又過咗去過海嘅嗰陣時，係過海所以慢車，你喺嗰度，跟住我同行程傾，喂咁即係我要出分噶嘛，嗰陣諗一場都嚟到啦，心態係嗰陣時，我心態點跟進咧？我要出人出分噶嘛，咪同我一場嚟到啦。上去見下面啦，即係佢出唔到去啫，我哋見下面傾兩句都仲得話。咁朝頭早泊低架車就上去傾啊。咁傾兩句，跟住哎呀唔得去食咗藥，真係攤喺度，真係攤喺度，同我哋講嘢都攤喺度講嘅，坐唔到嘅。講幾句，哎呀食好辛苦食咗藥要瞓等我瞓幾個鐘之後先講。咁冇計㗎。咁我喂喺下面
食啲嘢坐陣等佢啦。啊，咁啊要去下晝，我早上差唔多11點喎，係啊下晝啦，我哋下晝先上去啦，再去上去。咁啊嗰陣時同我上司都好 support 我嘅，Zoom 咯。你又帶晒嘢啦嘛，你同佢 Zoom 咯。你約幾點我同你 Zoom 咯，幫你。咁我有帶齊方啊嘛，嗰啲最緊要有準備。啊冇準備就死㗎啦，好彩有準備，我帶晒啲方位新嘅。生活評估表嗰啲全部帶晒。咁又去下晝，我上去我問一句佢答一句，我幫佢剔咯。剔，咁做完之後嗰個生活評估成為 send 俾上線 Hannah 幫我睇。睇完跟住 Zoom 兩句傾兩句，跟住就出配方俾我啦，跟住我繼續同佢傾。咁傾完咧，佢就考慮下。考慮下。未出嘅嗰佢啲分就未出嘅，但係就傾好晒啦，出埋配方噶啦。啊嗰日就任務 HC 完成，不過就未出分。跟住我就繼續做嘢啦。咁8月31號好啊，跟住繼續做呢個呢鋪，我諗住聽日再跟啦，唯有因為佢又唔係好精神。咁第二日好好啊，我家姐又幫我帶啲人出分喎。但係我撞咗個時間，我嗰日又約咗嗰個之前話舊同事約咗佢上嚟做 HC。咁我第一次做 HC 啦，都出人出分都要做噶。咩都要有第一次。咁撞時間喎，跟住我家姐話好，我家姐好好。得啦細佬，你教咗咁多次，我識噶啦，我帶我嗰兩個師奶去買嘢得噶啦。唯有咁啦，冇辦法。見到佢打個招呼，我就去做 HC 啦，佢就幫我買嘢咁樣。我只係打個招呼，影屋相就走啦。因為落去同朋友做 HC 啦。介紹佢營養餐body fit 個 program 減重唔使節食，唔使食藥，唔使劇烈運動咁成個 PowerPoint 同埋高呼一次咁樣。嚇咁喺8月31號咧就好啦。8月31號咧2點半咧，我已經衝到去8050分啊，仲千零分嘅。仲得千零分。咁仲有成大半日啊嘛。咁咁仲有啲嘢未做完嘅。follow 埋嗰個重肌無力症啦。搞埋個 SOP 6%嘅。跟住再送埋其他嗰啲嘅咩？唔知點解喎，我做咩又好多好幾個又話要買啲 filter 買呢樣買嗰樣喎。就砌咁Q 咗啦。所以其實我喺呢個銀章嘅歷程，我最大深刻咧就係話有兩個咧，一個係話好感受到我個上司好幫我。即係佢上唔到嚟 Zoom，我真係同我諗計 Zoom 都好啊，做到就得㗎啦。我哋好多方法嘅。咁尤其是我 Hannah 係最強係咩？Zoom 去出人㗎嘛，佢去澳洲唔用 Zoom 用乜嘢啊？喂，掂！跟住亦都如果其實再下之後又幫下我加下力或者仍然幫到佢咁喺呢個 case 入邊咧，我就好感覺到喺呢度咧睇到有人教人幫有系統支援嘅好處嘅。X 有 InBody 又可以做 XC Zoom 同我做 XC 都仲可以。咁呢個就好成功咁出到人出分嘅。仲要係 Body Fit 70幾分嘅都可以出到。我所以咧喺呢度最後總結一下咧，我覺得係要先堅持，先至會見到希望嘅。若果我8月27號嗰日我啊，我嗰日係點冇人冇剩18%，死啦，冇分冇剩，又冇人咯。我唔堅持落去，唔堅持走出去旺角做下其他嘢，行下出去，我又唔會見到我嗰個舊同事。又唔會出到人出分。跟住我個重肌無力症放飛機喎，俾人放飛機我都未試過，咁樣放飛機嘅。但係話喂，我自己追目標啊嘛，我趕時間，人哋唔趕嘛，我急嘅咪諗辦法咯，等咪等咯，係咪先？
我都冇其他嘢搞噶啦，追分啊嘛，分出人最重要嗰陣時啊，再諗辦法咯，咁咪出道咯，出到 HSC 跟住跟進埋就出分咯，所以都係俾個心得大家就係喺 Amway 呢個生意，我覺得真係要堅持，你堅持你嘅目標，辦法總會有。不過我今次咧係最差咧，就係少問咗上線，即係我嗰陣時啊，喺呢一刻8月27，我唔係太同上線去問，如果問可能可能仲舒服啲，我就自己喺度屈住屈住人呢咁啊係嘛，跟住衝咗出去啊復榜，跟住點啊？跟住好彩我衝咗出去撞到嘢啫，撞到啲人有啲分俾我出下。如果唔係，我都唔知拗嗰幾日咧，就機會就錯失㗎啦。所以堅持好重要之餘，同上線對接多啲，我諗亦都會多啲得着。我見到上線幾 support 我 Zoom 嘅 HC 啊，我同人 HC 之後再幫我加力出多啲分，哇！呢啲真係喺呢度體驗，有人教有人幫嘅系統支援呢個好處，我真係喺呢嗰個月嘅銀章歷程咧，就非常非常感受到啦。所以鼓勵大家先定目標，堅持跟住堅持咁做，有唔掂就舉手，或者係迷惘嘅時候就舉手，有上線支持或者佢嘅鼓勵或者辦法或者路衝擊，辦法總會有，希望在明天。我嘅分享係咁多啦，今日多謝大家，拜拜。我11點3。